呢台香港991內籠蓋保時捷經典復古織物，德國進口千鳥格紋西裝布料，優質羊毛，柔軟耐磨，自然材質，搭配德國百德真皮頂配材料。如果加埋 Icon Tower 就真係實現內飾改裝天花板。千鳥格係英倫復古嘅經典代表，係優雅與摩登嘅象徵。而保時捷911可以優雅咁穿梭於都市，又可以喺賽道上喚醒最純粹嘅駕駛激情，係保時捷品味精取代表作。佢哋都有一個相似之處，都係歷經時間考驗嘅經典設計。兩種經典元素碰撞出令人驚嘆嘅精妙搭配。用柔軟織物重構跑車機械靈魂。